歡迎收聽轉念之間，我係阿賢。一講到財富，好多人以為佛法只係叫人捐錢，叫人唔好貪。但其實佛陀係世界上最通透嘅財富導師。今日同你拆解點樣用佛法嘅智慧睇穿金錢嘅本質。唔單止要揾到錢，仲要守到錢，更加要令錢成為你嘅福報，而唔係負累。佛法點睇錢？錢唔係邪惡，貪婪先係。佛陀冇叫在家人要貧窮，錢係工具，係能量。你坐緊嘅凳，聽緊嘅耳機，呢個節目嘅運作背後都需要資源。金錢本身係中性嘅，關鍵在於你點樣得到佢，同埋點樣運用佢。財富嘅來源係乜？係財布施。地藏經講，你見到窮苦嘅人，你隨喜幫佢，哪怕只係一個微笑或者一碗飯，你呢個捨嘅念頭就種下咗財富嘅種子。當你嘅心量越大，願意分享，宇宙嘅法則就會將資源匯聚喺你度。點解有人揾錢好容易？因為佢前世或者今生種下咗慷慨嘅因。佢唔係撞彩，而係佢嘅業力賬戶有存款。咁點樣先可以有錢而唔俾錢綁架？好多人一有錢就傲慢，一冇錢就焦慮。呢個就係俾金錢支配咗你嘅喜怒哀樂。佛法講嘅真正財富係七聖財：信、戒、慚愧、聞、思、慧，即係你嘅信心、你嘅戒律、你嘅智慧。有錢而冇智慧係災難。你睇下有幾多一夜暴富嘅人，幾年之後破產，眾叛親離，因為佢哋嘅德載唔住咁大嘅物。呢個就係易經講嘅厚德載物，亦係佛法講嘅福報要匹配。記住，錢係會走嘅，業力會令佢嚟，亦會令佢走。真正嘅富足係安全感。點樣用佛法嘅方法去創造同留住財富？第一，正財。錢嘅來源一定要乾淨。你睇下社會上用不正當手段揾翻嚟嘅錢，冇一個人有好下場。呢啲錢帶住冤氣同恐懼，會消耗你嘅福報。做正行、說實話、賺良心錢，呢個先係佛法講嘅正命。第二，知足同感恩。佛法講知足者富，唔係叫你唔好奮鬥，而係叫你感恩當下已有嘅嘢。當你感恩嘅時候，你嘅頻率係豐盛嘅，而唔係匱乏嘅。一個日日怨天尤人嘅人係冇可能發達嘅。第三，持續布施。想有錢，首先要學識俾，唔好等到有錢先至去幫人，而係因為你幫人，你先至會變有錢。哪怕只係每個月捐少少，呢個捨嘅業力種子係最強大嘅財富磁鐵。第四，回向。你做嘅善事要將功德回向俾一切眾生，唔好淨係掛喺心度。你越唔執着個回報，個回報反而越大。因為你嘅心量同整個宇宙合一咗，你就係財富嘅管道，而唔係財富嘅奴隸。最後記住，佛陀教導我哋，外在嘅財富係無常嘅，水火盜賊都可以攞走佢，但有一樣嘢係永恆嘅，就係你嘅善業，將你嘅福報轉化為智慧，用智慧去駕馭財富，用財富去利益眾生。呢個就係發達嘅最高境界。願你內心豐盛，外在富足，成為一個有錢更有慈悲心嘅人間菩薩。我係阿賢，多謝收聽轉念之間，我哋下集再見。